不過我睇下先啊 ，B1 先，即係 B1 其實聽到你講呢個都唔啱㗎啦，應該 magnetic flux 啊嘛，磁通量啊嘛，磁通量就呢個嚟㗎嘛，睇下磁通量改變咧就咁樣咯 ，delta BA 啦，真係啊，面積就唔變嘅，磁場會變，面積咧係2×2啦 ，OK， 邊長係2啊，正方形2 square coil 啊，或者正方形線圈，方形線圈，咁啊跟住磁場咧就係、其實就1.5啦，唔使俾咁大個位嘅呢個。因為你個圖入邊呢一刻咧，就係、磁通量要0，因為你打平咗咧，你一個任冇 B field 穿過到個面積啊。跟住咧對比起就係佢打洞嘅時候啦，打洞嗰陣時咁你就穿過晒啦，全部可以啊。個變化係1.5啦，乘埋20啦，因為呢度有20層啦，即係佢都係20層咁樣樣嘅，所以每一層都感受到咁多，咁所以乘翻20啦。唔係 NBA 啊，所謂啊，應該就係1,200啊，係咪啊？單位呢個真係又要記一記啊！磁通量82啊，係咪？哦，乘到係82啦，單位記唔記得 ？WB 係啦，真係要背啊，係啊，唔好撈亂啊，或者磁場就 T 啦，呢個就 WB 啦。波爾嗰個是有慣常嘅題種嚟嘅，發電機啊，你要留意嘅，佢玩親發電機嘅電動勢啊。嗱，我覺得起碼你應該有呢條式寫到先，係咪？咁個磁通量改變咧就係82啊嘛，頭先係計咗，唔使再乘多次嗰個 n 噶啦，咁啊頭先乘咗啦。嗰、個時間用幾多時間獲得呢個轉變啊？其實你個諗法應該咁啊，因為分子係120，幾多秒形成呢個轉變咧？好啦，你諗翻呢個轉變係要點發生啊？就係、佢由打平變咗啦，真係好難畫。打洞啦，變咗打洞。哇，轉咗幾多度咧？用度數去諗下先。轉90度啫嘛，係啦。咁你轉90度要幾多時間啊？你咪由呢一個諗起先啦，係啦。佢俾呢個你係照字面解個意思，1分鐘轉60個圈，1分鐘轉300個圈，係。所以60除300啦，一個圈就係。60除300都一個圈。90度咁，所以咧就再除4或者乘4分1啦。呢個做發電機咧就要最緊要係記得呢個啦，要係係啦，就咁睇答案啦。呢個我 show 俾你睇，你可以開翻條問題。A part 就問點解有磁通量啊嘛，咁你應該都點解有電流嗰個應該都好熟噶啦。有呢個 change of magnetic flux， 有磁通量改變咧，根據 Lenz law 就有呢個感生電流 flow in a direction to oppose the change that produces， 即係流動以對抗嗰個產生佢嗰個方向啦，係啦。3嗰個咧就講個能量問題啦，其實就係轉嘅時候咧，因為有個磁力對抗嗰個 rotation 啦，定係呢啲記得㗎。個磁力就好舒服㗎嘛，你唔使做手勢嘅，一定係對抗個運動嘅。咁所以咧有對抗，咁你個 KE 一定減少㗎啦。跟住就有一部分咧轉做嗰個電能嘅，所以就唔係無中生有啦，嗰啲能量啦，即係咁樣轉換。C part 啦，係啦。OK 啊。對抗啦，就因為佢轉落去即係 upward 啦 ，force 到嘅。磁力就 F 等於 BIL 啦，跟住 C3 嗰個就背 commutator 啦，盤下氣，有印象就得啦。係啊。D part 咧其實就問緊你呢啲題型啦，即係兩條電線。你嗰個如果正確概念就係呢邊整個咁嘅磁場啦，如果呢個 case， 跟住就磁場指入，跟住就用揾磁力㗎嘛，
左手啦，係咪？再用左手去做啦。唔係指出咩？佢唔指出。頭先咁樣啊嘛，嚟到呢個位置入咯。得啦，呢個即係有時你做到個手勢咧，你仲要諗下去到嗰個位係咩方向？呢個都要清楚。向左。磁力就係啦，向左啦。不過咧，呢度有個做法就係咩咧？有個記法嘅，你記得嘅應該要咧，相同方向就相級啦，呢兩個。呢度咧，你睇翻喎，我有舉例嘅呢度。呢度你諗下。雙斜流。係啦。咁樣噶嘛。相反方向又相斥啦。所以頭先嗰個步驟其實你可以唔做嘅，係啊，即係你記翻就得㗎啦。係啦 ，repulsive、attractive 咁樣，相反方向咁就排斥啦，嗰個力嘅話相斥啊。係呢個 case 先用得啦，其他 case 都要用翻手勢嘅，咁你嗰啲就要識㗎啦。跟住計數咧，嗰個識得計啊？其實同頭先你做咗手勢都冇白費到嘅，呢個係你做咗磁場出嚟先，首先係一條電線做磁場咧，點樣計啊？一條電線整磁場出嚟。一條係啦，咁咪整個 B 咯。整完個 B 咧，跟住就我哋睇翻嗱，例如左邊上面條線整磁場俾下邊，下邊條線嘅嗰個電流啦，下邊條線嘅電流啦，乘翻咧佢受到嘅磁場啦，即係咧代翻呢個入去啦 ，IBL，OK。其實呢兩條式你要一定識夾埋佢，有好多時就係夾埋呢條式之後咧，就變咗即係 F 除 L 等於 mu log I 乘 I， 兩個 I 又分別嗰兩條線個電流咧 ，R 就佢哋啦，而家係啦。咁係咪多數咁嘅題一定係出呢一種公式？係啊，即係啲 parallel wire 啦，平行導線啦，平行導線都幾容易認嘅其實，即係個特徵都明顯。方向就頭先記法係啦，計數就呢一個 combine。但係佢好中意叫你就唔係計 force 咯，問你個 force per length 咯，每單位長度。兩個講啦，唔同方向都一個負一個正。跟住電流係60啦，係。兩個正。電流呢個可以唔使分正負嘅，係。電流理論上都有正負嘅，但係唔使咁複雜嘅，有呢啲位啊。